後台好多人問老潘咧，就話點樣去斷縫陳皮。咁我今日咧喺我呢個視頻裏邊，我教大家去點樣去斷縫，用紙箱嚟斷縫咧，紙箱就可以直接行去吸嗰啲濕氣，咁佢咧就冇咁容易發毛嘅吓。如果係發咗毛嘅陳皮，係咪就唔可以要噶啦？發咗毛嘅陳皮咧就唔係話唔可以要，有種就叫做發白毛、紅毛同埋綠毛，有3種。發白毛嘅陳皮你就可以要，發白毛咧就係好正常嘅嘢，佢係受潮咗。攞啲牙刷行去刷下佢，就攞出太陽底下嗰度曬曬佢就得㗎啦嚇。跟住攞呢啲罐啊，或者係攞我呢啲咁嘅罐啊，咁樣行去存放就 OK 㗎啦。嗰啲係冇問題嘅。如果發紅毛同埋綠毛咧，就抌咗佢啦，嗰啲就冇用嘅嚇。攞鐵罐放就得啦。例如我哋而家咁樣啦嚇，鐵桶啊、鐵罐啊，呢種咁嘅方法咧就叫做自然倉，因為咁樣咧就會鎖死佢嘅果香味，等佢陳化。但係呢種陳化嘅方式咧係慢好多嘅，因為佢放幾年都好，佢嘅色澤啊，即係唔係話立時之間佢會變成咗好黑啊成嘅，就係每一年你想佢變化得大、變化得快，必須係要喺太陽底下要曬，每一年可以行嘅曬佢1到2處啦，加速佢嘅自然陳化。還有佢屋企放喺度，你都唔理佢係嘛？其實嚟講咧，你放陳皮，你用淨咗之後，你睇睇佢嗱，佢係唔發毛，佢係冇問題，或者係偶然之間啊，你打開個背行去睇睇佢，摸摸佢睇睇佢濕唔濕。如果佢唔濕咧，佢唔會軟咧，唔軟嘅前提底下，你曬唔曬都冇問題嘅。最怕呢嗱就有呢啲現象出現啦嗱，而家啱啱睇到一塊，呢啲就叫做發白毛係咪先？發白毛我呢度係受咗潮啦，攞出去太陽底下曬下佢、刷下佢呢啲，攞個牙刷刷下佢就好正常嘅，呢啲冇問題嘅嚇，一樣係可以食用嘅。咁除咗攞鐵桶、攞罐，仲可以攞咩裝？最古代嘅就係以前就攞啲麻包袋嘅，以前咧嗰啲金皮就唔係好值錢嘅啫，攞啲新皮放咗落個麻袋嗰度，吊響下佢颱風嗰條梁嗰度嘅，就係綁住緊嘅，由佢自然咁樣行去存放。佢有麻袋存放咧，有嗰隻麻袋嗰隻嘅味道浸咗入去嘅，嗰隻口感一樣嘅。點解我哋而家串出嚟嘅陳皮會靚好多、香好多咧？就係咁嘅道理啦。而家呢好多人咧就中意啊多啲行去放，多啲曬太陽啊，太陽越曬得多，佢陳化率、佢嘅表皮、佢個外殼特別黑嘅，呢啲就係大紅皮陳皮啦，係咪先？反正佢曬嘅一處，佢嘅色澤就會加深一次嘅。只要你放陳皮，你唔好放喺佢嗰啲潮濕嘅地方，你唔好俾佢放喺地底，因為地底就容易吸濕啊嘛，係嘛？你晾高佢，求其放喺度就 OK 啊，好簡單嘅啫。靚嘅陳皮咧，你放喺邊度都冇問題嘅，點放都係靚嘅。好啦，咁我又講咗咁多啦，唔知你哋學識未咧？未學識入嚟關注順德老潘，教你哋了解多啲陳皮知識。多謝大家。